林峰喺記者會上宣布演唱會將會加開7月28號一場，合共3場。聽聞林峰有位富爸爸，唔知阿細伯有冇大手入貨咁呢？冇喎，佢哋自己幾個人咪買幾張，係啊，冇話特別幫你買。唔會，我從來唔會做呢啲嘢，包括我啲碟都唔會咁做，係啊。真金白銀俾你。唔係有幾多親戚咪幾多張咯，係啊，係咁同你多唔多親戚啊？有冇幾百個？冇幾十個咯，係咯，幾十個啫，唔係又係咯，大部分喺香港嘅親戚都會嚟睇嘅。呢個露咩啊？露樣啊！露 T 咩？呢個係呢個演唱會嚟嘅，主要係唱歌嘅，就唔係露嘢嘅嚇。唔係咁觀眾要睇㗎嘛。唔係配合首歌，所有嘢都係為咗配合首歌，而唔係為咗做一樣嘢而去做嚇。咁今次啲歌會係幾 hot 嘅，係真係幾 hot 嘅嚇。咁啲衫我仲未知，但係因為今次我都因為今次可能跳舞嘅嘢會多咗嚇，咁所以需要嘅時間都會排練嘅時間都會多咗。咁同埋我都同個服裝，因為服裝嗰邊我哋仲未知道出嚟個圖係點樣。即係有啲衫㗎嘛。咁你自己底線我底線啊，我冇乜底線唔係，我冇乜底線嘅意思係只要配合到首歌，成個效果出嚟係啦，係襯嘅就得㗎。